大家好，今日咧嚟玩遊戲啦。今日咧嚟玩呢個 Google 遊戲魔法貓。我之前成日見到人玩，不過我都係手機玩，因為手機玩簡單好多，因為佢係畫符號，你見到嘅，佢啲寫住話畫符號擊退敵人啊嘛，係啊。我手機畫到，不過今次挑戰用電腦嚟玩，因為手機贏咗好多次啊，係啊。哦，嚟啊，誒嚟，嘟嘟。噔噔，哦，嚟，真係有啲難度喎，真係。喂，點解我一次過畫十幾個符號，最終 boss 要聲有啲難啊，仲太大聲啦。還可以嘅，其實又唔係話難度非常高嘅，不過可能真係有少少。好似呢啲咁樣已經要畫3個啦，我成日用嗰個畫板嚟畫。好難啊，真係太難啦！呢個係 boss 啊，level 1嘅最終 boss 就係一個眼鏡怪，我啲難度真係，哎呀，而家越嚟越難嘅，整係一次過畫幾十個符號啊要。我之前都唔使扣分嘅玩第一關，而家扣分一直缺。OK， 玩咗魔鏡怪啊，下一個係嗰個煮嘢食嗰個地方吧。啊，嚟食糖。先嚟個雷啲，幾多次過嚟？哇，有啲難啊！得啦，好似嗰個畫板就話會容易啲喎。個心心 ，Please give me a heart。嚟，等佢嚟晒先。嚟啊！啊，虎嚟啊，魔虎嚟啊！啊，有啲難啊，真係。我之前可以用手機玩，可以玩得好快，可以。你話係咪啊，妹？係真係噶，真係難咗好多啊！有難度啊，真係。不過唔見咗個寶貝嘅心喎，應該仲會玩呢個魔法魔貓學院1， 2016年已經有噶啦。係啊，遲啲玩魔法貓學院3，歐尼實驗室。今次我記得嘅怪物係嗰個星球魔星。係啊，呢隻係開始難啦，開始。我有時仲會唔小心畫錯符號，應該肯定冇命嘅。個心，畫個心 ，yes。呢啲小怪嚟嘅啫，已經跟到咁辛苦，點打藍星啊？有個電太好啦，有個有難度啊！
呢個電日啲好啦，好多呢啲嘅怪物，好啦，哎呀，哇呢啲I need lightning，好啦，希望唔好出啲咁難嘅俾我。我得把10滴血咋，點打啊？走仲個女巫去打啊！好啦，識咗，我識咗話，好難啦，好難啦，好難啦。一係簡單過二嘅，我二仲點玩？第4關難好多噶咯喎。我都一直送咗喎，只係我唔小心啦。哇！哎呦！再嚟一次，但係嚟一次咧都係滿血嘅，都係咁應該好啲。係啊，我好似就同你講咗咯。一嚟就死粒心。超難打呢關，點打啊？打唔到，試下玩第2啊！呢個係2020年出嘅，睇先。耶！我中。我識玩嘅已經，只不過驚唔會太難啦。今次呢個加咗幾個符號嘅，分別就係波浪啦，同埋圓形嘅保護網，就肯定就會睇到噶啦。係啊，就係呢個。喂，唔係連個咁樣嘅都畫唔到喎嚇。係啊，就係呢個圓形保護網。唔好走啊！好，加少少啊！哎呀，嚟啦 ！Jellyfish， 第1關已經要我畫咁多符號啊！我第一次會咁樣講啊，因為電腦真係太難啦。如果呢個係 iPad 就好啦。畫唔到啊，用 iPad 畫唔到。麻煩廣告。Immortal Jellyfish 呢個就係陽光區。OK， 刪除咗啦。呢個就係曝光區。
咁仲有副嘅魚仔，有咁難嘅？唔係啊嘛，連第二關都玩唔到。啊！第一次見到咁噶，我手機明明全部贏過晒個，打埋第5關 boss 噶。我海偷嗰個點玩啊？做嘅海偷 boss 嗰個點玩啊？自己都唔知啊。有心心啊，落分心心。打 boss 啊！打完佢。假設撐到幾多秒就幾多秒咯，只可以咁做，因為電腦真係太難啦。俾個保護我，心心，我打唔到先啦，打先話啊。好啦，得啦，捱到呢個就幾耐啦。玩完到呢一關已經算係好彩啦，已經。仲有一隻大魔鬼魚。我做咩一滴心啫？我未試過咁樣啊！小腳喺今日直接可以啦，玩完啦。春蘭招冇講區，boom 啲咩嚟嘅？午夜區咧，呢個係午夜區。午夜區就係佢嘅 boss 咧，簡單，佢嘅 boss 好容易殺，不過咧隻怪物就唔難啦。你明未啊？即係我都話新嘅。咁難嘅？我用手機話超簡，我用手機係用佢超簡單。我唔想挑戰啦。好，各位，咁樣就係咁樣啦。今日玩 Google Mobile 就係咁樣啦。拜拜。